大家好，又係Big Boy哦。我哋今日會去一個叫 Torquay 嘅地方啊！咁啱嚟 Melbourne 玩咧，好多人咧都會行呢個 Great Ocean Road 咧去睇呢個十二門徒石啊。但係咧，我估好少人咧會去 Torquay 呢個地方。咁啊，點解會揀呢個時候去 Torquay 呢個地方朝聖咧？就係因為咧3月開始咧，佢嗰度啲海灘啊，我哋今日會去呢個嘅 Torquay Beach 啦。咁咧呢個海灘咧就可以開始俾狗狗入啦。重點除咗係可以俾狗狗入之外咧，仲係可以放繩由佢任跑嘅，開唔開心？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係會同埋呢個喪 B 啊一齊去。咁啊 Torquay 呢個地方出名陽光與海灘啦，跟住又有好多好嘢食啊，然後咧又有啲靚仔靚女可以及啦。如果你係衝浪迷，肯定聽過 Torquay 呢個名啊，因為 Torquay 唔單止係澳洲嘅衝浪之都，仲係 Quicksilver 同 Rip Curl 嘅發源地。呢個維多利亞嘅小鎮由 City 開車嚟，車程個半鐘左右。呢度有世界級嘅 Torquay Beach 同 Bells Beach 等你去玩水啊！唔單止咁 ，Torquay 嘅美食都係一大亮點嚟㗎。無論係海鮮、咖啡美食定係手工啤都非常之正啊！不過去 Torquay 之前，我哋咧會先停一停 Geelong，去一間我一直都好想嚟又好有特色嘅餐廳食個 lunch 先。咁我哋咧嚟到呢個 Geelong 啦，一陣間咧就會去呢間1915嘅餐廳度食嘢啊。不過去食嘢之前咧，就喺呢一個好似文創園區咁嘅地方咧，就行一行先。咁啊呢度叫做 Federal Mills 啊。咁呢度最 signature 咧就係離遠都已經可以見到嘅一支紅煙通啊。Federal Mills 喺100年前係澳洲第一個大規模嘅羊毛工廠，到咗2013年呢個地方就進行咗翻新，變成一個集創新、科技同飲食文化嘅熱點，保留咗原本嘅紅磚建築同工業風。呢個創意中心仲攞過遺產保育獎，真係一個將歷史同現代融合嘅好地方啊！呢度除咗啱晒打卡，入面仲有間超大型嘅二手寶物店 Geelong Vintage Market。呢度可以俾狗狗一齊入去行，而裏面真係乜都有㗎。中意中古物品嘅人一定會喺度行到唔捨得走啊！有 Spotify inside。哇！我可以做啞鈴喎呢個，但係你要2個。行夠就係時候食嘢啦！呢間餐廳採取高樓底設計，有中層露天屋頂同私人房間，採光度十足，加上沿用紅磚工業風，個性鮮明啊！餐廳逢星期5同6更加係開到凌晨1點，絕對係消遣嘅好去處。食物方面，餐廳主打現代澳洲同埋多地風味融合嘅菜式，食材全部都係本地採購，非常新鮮㗎。除咗各式類似 tapas 嘅小份菜，餐廳仲有烤肉同海鮮，充滿炭燒風味，睇見就流晒口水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嗌咗啲咩咧？有呢個連殼嘅帶子啦、青口啦，呢個係 pork belly 啦，跟住咧就有一個200 gram 嘅 porterhouse。呢個帶子咧睇落去咧唔係好大隻嘅啫，下邊咧應該係有啲椰菜花蓉啊，成粒嚟咯，好爽口，入邊好嫩滑，好食，連埋啲檸檬好正，好開胃，想舐落去啊，因為滗唔到，佢個兜形兜住咗。好明。如果佢個帶子大粒翻少少，就會再正啲，我覺得。但係食落去係好好味嘅。跟住咧，我要食呢個青口啊！呢個青口我唔記得睇佢嘅做法係點做，但係好似有啲亞洲 fusion 嘅風味咁啊！我見佢上面啲洋葱、辣椒、coriander、印尼定泰國嘅咁嘅風味啊，應該係酸甜辣嗰種味道嚟嘅喎。係啊，係酸甜辣啊！好食喎，佢個蒜頭仲有啲香茅味啊，咁嘅款，佢有少少似冬陰咁嘅味道，好似係嘛？酸甜辣真係酸辣，一聞就知啊！麵包少少好唔好？啲咁多，
呢個汁我覺得配麵包一流，同埋佢呢個包咧，佢唔係特登烘到話硬硬脆脆，應該係特登等你可以點多啲汁，索多啲汁嘅，因為呢個汁真係好正。同埋好味喎！哇，青口好好食啊，其實佢呢個醬咧，再加埋青口本身有啲海水嘅味道，少少鹹香。不過咧，如果要扣分，係咧，佢有成2隻都冇開。我諗呢一碟入邊可能有冇，應該都冇20隻，十幾隻，但係有2隻都唔開喎。咁就要扣啲分喺呢度。所以佢冇咗2隻更加傷心。係啊，冇錯，更加要扣多啲分啊，因為佢好味，但係少咗2隻，所以更加要扣多1分。扣夠50分。豬腩，期待咗好耐呢個豬腩。豬腩卷入邊係啲青醬咁樣去捲佢。個咪應該聽到個角聲有少少。我都呢度都聽到。你都聽到？唔係啊，好腍甜喎，腍甜係林作個 friend。好滑喺呢個肉片上，等我試真啲先。紅酒汁好味道。呢個豬腩咧好 juicy 啊，佢好 juicy 喎佢。係啊。係啊。真係好滑。嗱唔係淨得我講話好滑，真係好滑。中間嗰塊香草嘅味道咧，加好多分我覺得，令到呢個豬腩卷冇咁膩啊！你食落去完全唔覺得油膩啊！我覺得佢真係有啲亞洲 fusion 咁嘅色，因為咧如果係外國人整嗰啲豬腩嗰啲皮咧，通常啊呢種好明顯係吉個窿，令到佢咧表面識得爆油爆花咁樣脆。外國人如果整呢種豬腩卷咧，唔會特登幫你吉窿，佢淨係會就咁懟入個焗爐嗰度，所以冇咁脆㗎嗰個皮係。牛扒好多餐廳例行公事啦，係咪 medium rare 啊？比較薄嘅牛扒其實好難煎嘅係。牛扒好香炭燒味道啊，真係好香炭燒味喎，係嘛？好重炭燒味喎佢。啊，我想講呢個薯條咧，點翻呢一個青口醬嚟到食咧，好好食。我覺得樣樣嘢都好食，係扣分，扣1分、2分。食完嘢揸多半個鐘車就嚟到 Torquay Beach 啦。等喪 B 話俾你聽咩係同大自然接觸最直接嘅方法啦。呢度嘅沙灘唔止夠晒闊，仲好 pet friendly 添㗎。地圖上半綠色嘅部分叫做 White Beach， 全年咧都係狗狗放聖區嚟嘅。今日我哋去嘅係地圖上紫色部分嘅 Torquay Beach， 每年3月至11月就會開放俾狗狗任玩㗎啦。呢度水清沙幼，一路喺度踩下水，一路睇住狗狗自由奔跑，人都開心啲啊！跑咗10分鐘，識食嘅喪 B 見到有靚女喎，最後仲跟咗人走添。喪 B，喪 B，你睇下你個樣，俾人睇下你個樣，睇下你個樣先。哇，唔得啊！去完沙灘又係時候食個 tea 啦。呢度沿住沙灘有一堆餐廳任君選擇，我哋最後就入咗呢間。飲杯，算唔算澳洲嘅名物啦 ？Lemon Lime Bitters，少少地咯，係咪？澳洲嘅凍檸茶，澳洲嘅凍檸茶係咩？滴咗一啲紅色嘅 bitter 落去，所以令到佢杯嘢紅色。好，呢個係 Bruny Island 嘅 oyster， 呢啲係 standard size 嚟嘅啫，唔係話超大隻，但係個肉咧都幾飽滿下。試之前想講就係點解會過咗嚟呢邊咧？就係因為頭先隔離冇開到，本來喺嗰度諗住係食呢個 fish and chips 嘅。佢3至5咧係落場嘅，
所以咧就諗住過嚟呢邊食 fish and chips 啦，因為我好想食 fish and chips。點知呢邊都係冇 fish and chips 嘅。我唔係好明佢點解唔做埋 fish and chips，即係佢既然都炸得呢個 calamari， 但係佢又唔做埋 fish and chips， 我唔係好明點解。因為其實都係掉落去個油鑊嗰度炸嘅啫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嗌咗蠔試下先。酸甜。佢唔係超鹹嗰啲，我有一啲食落去咧個海水味超重超鹹。呢個啱好。好甜喎，佢反而係甜同 creamy 味重。呢個粗條嘅粗條 calamari 啊，幾好味。同埋佢呢個魷魚咧唔會話好韌嗰種，佢咬落去幾鬆化嘅。佢鬆化到個質感有少少假咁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唔係好似 calamari， 但係好食嘅。坐喺呢度好正啊，好舒服喎，對住個海。除咗陽光與海灘，呢度都有唔同種類嘅商店可以行下㗎，有潮物啊、衣服啊、露營物品、家品啊等等。附近仲有間好靚嘅 Patagonia， 唔行都要嚟打個卡啦。當然仲有要行埋喺 Torquay 起家嘅 Rip Curl 同埋 Quicksilver 啦。呢度旗艦店超大，所有水上活動同戶外用品都一應俱全。鍾意戶外活動同衝浪嘅人喺呢度一定會行到唔捨得走啊！行完街又要醫下肚仔啦。呢一間叫 Dock Hills 嘅海濱餐廳喺 Torquay 好出名㗎。Dock Hills 呢個名咧係向原址嘅雜貨店店主 Carol Dock Hills 致敬。餐廳設計走明亮海濱風，氣氛輕鬆又舒服啊！食物方面主打當代澳洲菜，例如招牌 Fish and Chips、海鮮意粉等等。呢度嘅服務同食物質素都備受讚賞。2024年仲攞咗 Australian Good Food Guide 嘅 Reader's Choice 獎項添啊！有一直都食唔到嘅 fish and chips 啦，跟住咧有一個油封鴨，咁啊睇下佢整得好食啲定我整得好食啲。然之後有呢個海鮮嘅 linguine pasta fish and chips， 加埋呢個塔塔醬，我唔係，好味啊！好好味，好好味，好好味，個外層好脆啊，同埋好乾身佢炸得，佢唔會炸到咧過晒火嗰種啊，所以入邊個魚咧仲係滑嘅，呢個薯條咧炸得好正好靚，金黃色嘅外皮，哇薯條好食喎，我諗呢度成個區食 fish and chip 都冇走雞啊。唔可以差。哇！點做落去啊？仲係熱辣辣，咪係咯。唔知要唔要煙啊？試下呢個意粉先，佢啲蝦都唔撚識喎，有幾多隻？1、2、3、4， 4隻，有帶子 pippies 啊呢啲應該，同埋見到佢呢個 pasta 整得個樣咧，好似幾靚咁。好好食喎！呢個佢個辣味好香好正喎。係啊。同埋佢上邊好多麵包糠同蒜撈埋一齊，個口感更加 crunchy。跟住我中意佢個辣味喎，佢個辣味好出色喎，好香喎，同埋佢個蒜油做得係咯，微微彈口嘅感覺，所以應該係呢個手工意粉嚟。我純粹係覺得佢蝦都好爽口喎，真係好好食。油封鴨冇咗皮喎。冇皮鴨嚟嗰啲，佢有嘅，但係可能呢個肉咧爆開咗，跟住側邊就得翻啲咁多皮喺度。佢呢個入邊係除咗 mushroom 啦，仲有啲好大粒嘅 pancetta 啦，跟住仲有啲 lentils 啦。俾少少鴨你得唔得咧？你估啲咁多啦，好冇？啲咁多鴨我都未食，俾你食先。好唔好食啊？哇，好似好食咁喎！鹹味都適中，因為我好怕有啲油封鴨咧係整到好鹹好鹹，入口係脆，入邊咧唔算係超嫩滑，但係咧都仲係可接受嘅嫩滑啦。我覺得佢整得好食啲定我整得好食啲啊？點解我整得好食啲咧？
乜笑得咁衰啫？聞落好香佢配菜，唔知係咩？係醋味啊！佢呢個落咗啲黑醋啊，應該呢個醬汁入邊。佢咁樣煮又幾特別喎，連埋啲鴨，再配埋佢呢個 cream fresh 一齊食。好特別嘅味道。好啦，由朝早玩到天黑，雖然有啲唔捨得，但係見到隻狗眼都擘唔大，就知道係時候返屋企啦。最後送一個天色靚到黐線嘅畫面俾大家作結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